大家好，其實本來我真係唔想講呢件事嘅，咁相信大家只要係香港人，咁見到一件咁嘅災難性嘅事喺香港度發生，都會有啲唔開心，唔想再點樣提。咁但係我見到相關嘅部門發生呢件事嘅處理手法啦，同埋之後嘅善後啦，好似將整件事想置身事外咁又講啲嘢出嚟妖言惑眾啦。所以我先想喺呢度將自己睇到嘅事實同大家分享下，可能你覺得唔啱嘅，咁純粹係我個人嘅意見嘅。不過分享之前，首先喺度希望未揾到嘅居民能夠吉人天相，盡快揾得返，同佢哋嘅家人聯絡。住院嘅傷者可以大步攬過，早日康復啦。咁其實呢件事，我諗大家都睇到網上邊嘅片啦。其實開始嗰陣喺地下一個小範圍起火啦，咁唔使幾分鐘已經燒到上頂喎。咁相信喺片段大家都睇到嗰個火勢嘅迅速啊，同埋係燒到上頂嗰陣已經波及到隔離嗰棟樓咯。咁大家都睇到嗰個棚網係令到個火勢迅速蔓延啊，而且會波及隔離嘅棚網。如果一個有經驗嘅消防員到場見到咁嘅情況，喂，呢啲棚網一撻就着噶咯，而且幾分鐘就燒到上頂，仲會燒埋隔離嗰座。咁你見到咁嘅情況，係咪應該即刻 call 支援，調派人手將所有棚架同大廈分離咗先？咁你明知嗰啲棚網搶火，仲會搞埋隔離嘅，咁你係咪應該將隔離左右嗰啲切斷晒佢先？咁你又唔會隔離左右嗰啲大廈相繼瀨嘢啦。其實香港消防呢就好啦，戇鳩嘅，因為要分幾多級先可以叫幾多人過嚟嘅。其實呢個制度係1960年咁開始嘅，計一計而家已經60幾年啦。咁60幾年原有嘅分級制，我要升到5級先可以有幾多個消防員過嚟救火，幾多架車，咁撚戇鳩嘅。咁啊，當佢判斷成災難級啦，咁就先至可以總動員去救嘅啫。即係我諗，其實而家傷亡幾十人啊，幾百人唔見咗啦。其實呢個唔係災難係咩呢？同埋佢去到嗰陣時，見到哇，火勢已經一發不可收拾啦。咁佢其實3:02到咗現場啦，咁3:34已經升到4級啦。咁其實唔使半個鐘，你已經將佢升到1級喎。點解你搞唔掂，要搞到6點幾你先至升佢為5級呢？即係你喺現場玩咗3個幾鐘，你先覺得搞唔掂啊，咁再升多級，咁就搞到一發不可收拾啦，控制唔到啦，失控。即係你唔係要睇到失控先至，哇，搞唔撚掂喎，又要升級，呢啲係已經於事無補啊！你不斷升級，就算你升撚到幾多級都冇用噶啦，係翻唔到轉頭。其實你去到見到喂，自己控制唔到，咁你一跳到5級，咁 call back up 支援，咁至少多啲人過嚟幫手將啲棚架同個大廈分離先啦。就算你哋控制唔到個火勢，至少唔會波及更多嘅隔離嗰啲樓層。咁我見到你哋嗰啲設備啊，你哋嘅灑水，我覺得其實明知你哋係救唔到場火，點解你哋仲要即係唔需要深圳嗰邊有支援你呢？我真係拗晒頭。嗱，我睇你哋，我一路都係留意啊。咁你哋一路都話哇，火勢控制唔到啦，咁直至凌晨1點幾啦，咁你哋就話火勢開始受控，但係受控到而家都未熄喎。嗱，而家係第二日嘅8點啦，咁其實燒咗20幾30幾個鐘，你都未夠熄喎，咁你點樣控制到呢？即係你哋一路講出嚟話，哇，火勢已經受控啊，咁我覺得係一路都失控。點解你哋唔認衰揾人幫手呢？其實習近平啊，早過李家超出嚟發聲啦，話好關注呢件事啊。
深圳已經有消防隊、消防車準備好，咁過嚟隨時幫手噶啦。咁你哋話唔使，你哋憑咩唔需要幫手呢？搞撚咗成30個鐘，你哋都未搞掂，咁點解唔需要幫手呢？你知唔知深圳甚至整個中國無人機個發展，直頭係唔係你而家香港嗰啲咩低空經濟啊，送國外賣咧，拍撚晒手掌，人哋唔係玩緊呢啲啊，人哋無人機已經攞嚟洗大廈外牆啊，成棟大廈噴油都係無人機，無需人手嘅，甚至乎救火，人哋都係用無人機。你條雲梯去唔到，人哋咪3、5、7架無人機，喂，直頭對準個火頭啊，咁樣射，咁咪唔會話呢度起火嗰度起火，人哋係對得準個火頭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30幾層樓上面起緊火，你射中間，咁你有乜用呢？你話，咁你點解唔需要幫手呢？其實你搞唔掂咪搞唔掂咯，講句喂，搞唔撚掂喎，人哋人又準備好，車又準備好，喺晒深圳啦。咁點解你唔話搞唔掂需要支援呢？現場錯判嘅形勢啦，同埋你哋嗰個指揮啦，咁直接係令到好多無辜嘅人或者災民未能可以及時嘅時間獲救噶，導致更多人傷亡，亦都另一個英勇嘅消防員身亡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唔係低估現場嘅環境，咁你搞咗幾個鐘到佢一路蔓延燒晒隔籬左右嗰啲樓，你先將佢升為5級。咁到你之後，咁全部7棟燒到起冚冚啦，你先叫幾百個消防員嚟，咁有乜用呢？你哋都識講啦，上邊火勢仍然好猛烈啊，你哋上唔到去，咁有救上面嗰啲事，淨係救下邊嗰啲啊？咁你哋係搞唔掂咯？點解唔叫人哋幫手呢？同埋指揮嗰個，大家都知道山火有啲直升機可以喺上邊幫手投擲啲水彈啊，幫手救火啊。點解你哋明知上面嗰啲你射唔到條水喉上去，你哋唔揾民安隊啊，幫手投擲水彈去救火呢？無人機我當你唔識用啦，淨係識愛嚟無人機表演啊，整下燈飾咁樣。飛行服務隊你識叫啦啩？咁點解你哋又唔揾支援呢？以為自己搞得掂呢？你成日話受控，咁其實幾十個鐘都搞唔掂，你受乜撚嘢控呢？即係唔好太高估自己，或者要表演俾人睇。你哋而家唔係表演啊，或者唔衰得啊，要認叻咁樣。你哋而家認屎認屁，又話受控，唔使幫手咁樣。你而家係揾緊幾十條人命，甚至更多嘅人命嚟教飛。喂，搞唔掂咪揾人幫手咯。咩玩面子啊？哎呀，唔衰得我哋香港自己搞得掂。你而家就係俾人睇到你搞唔撚掂啊嘛。人哋都習近平都睇到你搞唔掂，話隨時 stand by 啊。早知你一出聲，人哋就知道。咁你又唔使，我哋香港政府從未要求過深圳嗰邊過嚟幫。你仲死要面講埋呢啲嘢喎？特登喺個新聞度講，哎呀，香港政府表明並未要求深圳方面幫手，唔要求人幫手咪死快啲咯，搞到人哋。你哋而家唔係講緊面子啊，你哋所謂嘅面子攞緊幾十條甚至幾百條人命嚟交飛啊，就係因為你哋愛面子啊。人哋無人機救火已經喺成個中國係成熟噶啦，好多地方或者消防員埋唔到去嘅，咪搵部無人機射過去咯，好簡單噶嘛。人哋啲無人機可以載人，幾百斤重都得。人哋仲要講到明，我哋深圳嘅消防隊員已經隨時準備好過嚟香港協助，仲同你講到明啊，佢哋嘅無人機能夠更有效咁去撲滅呢啲火災。咁確實中國無人機救火嘅呢樣嘢已經唔係好新奇嘅，人哋不嬲都用緊，即係下下行個人過去射咩？咁一件死物，咁無人機
擔到條水喉過去，點解要個人揸住嚟啡呢？或者一啲高啊遠距離嘅地方，咁我諗無人機點都好過去揾人手灑水啊，或者揾條雲梯咁樣去射啊。咁其實習近平都見到你話香港咁樣搞咁撚掂喎，人哋出到聲話幫手，咁你又話唔使，做咩好有型啊？你有型咪搞到更多人犧牲咯，無辜嘅性命啊！其實廣雲村嘅居民根本由頭到尾真係無辜啊！人哋發現到啲棚網，喂，呢隻嘢燒得着㗎喎，咁去你勞工處嗰度投訴，你又話，喂，呢隻棚網得，個棚網唔係俾你燒噶嘛，防止高空墮物嘅啫嘛，即係防止啲嘢喺上面跌落嚟，咁就唔會有人揼親。咁你嗰度裝修外牆又唔需要用火嘅，所以又唔會發生火警。呢啲嘢其實人哋居民去投訴過你，去勞工處投訴過。咁勞工處處長嗰度有封信嚟，咁樣同人講話唔使驚啊，人哋合規格，你嗰度係唔會起火嘅，放心。即係起火嘅機會好細。咁其實呢個問題一早有人發現嘅啦，不過政府部門唔正視啊嘛。咁我不嬲有聽開潘焯鴻嘅，咁亦都之前好似都差唔多半年前，咁聽過佢講瑞和苑嗰個棚網嘅，又係燒得着。咁啲居民自己即係可能界一塊仔咁返屋企燒啦，哇！一燒起冚冚。咁但係有一個議員，我唔記得咩名啊，嗰個濕鳩議員又攞到份嗰個證明書啊，話呢份嘢，話呢啲棚網合格啊，話國際標準，即係講到嗰個係合格嘅。咁結果不了了之啊！潘焯鴻打去信消防處啊，投訴啊，話如果有火警呢，咁就好撚大鑊嘅。咁啊結果居民投訴你唔理，咁工程界嘅專業人士不停去信政府部門又唔理。咁其實政府各個部門都收到投訴，但係都冇人正視啊，因為大家都知呢啲維修嘅工程都係圍標，咁呢啲圍標嘅集團就同政府一啲部門有利益輸送㗎嘛。咁我唔知點解一啲曾經涉及貪污嘅分判商啊，或者做嘢個工期嚴重延期嘅，即係成日都遲交貨，仲要唔係遲一陣喎，即係嚴重延期。咁你仍然可以喺政府嗰個評分為滿分，咁推薦俾一啲業主嘅。咁我唔知你係親戚啊，定佢你個仔啊？即係一個成日唔返學，咁返親學又遲到，咁仲要曾經偷過人哋錢，咁嘅學生，你話佢係超級好學生，咁即係除咗佢係你個仔，我唔知有咩解釋。其實呢件事無論前因定效果，都係你哋政府某啲部門搞出嚟嘅喎，就好似樽裝水咁，即係唔知點解會喺一個曾經涉及詐騙啦、坐過監啦、喺大陸爭幾十日糧啦，咁而且係一個俾你嗰份文件個公司人都及錯嘅，反而中到標，就係呢件事咁咯。唔知點解中咗咯，咁唔廣宏村嘅居民就係唔知點解會犧牲咗咯，間屋唔知點解冇咗咯，就係俾你哋呢一班咁嘅柒頭啊，即係多得你呢班撚樣，搞到今時今日香港咁撚多個官員冇一個係做到嘢嘅，即係我可以講全部都柒頭嚟嘅，淨係識一日到黑諗埋啲撲街嘢出嚟，閹乾啲市民。喂，邊度加啲價啊？個撚個哇，好似叻唔切咁。呢個又話要徵收垃圾徵費，嗰個又話要點樣死人，又要即係幫你雪住啊，又要交幾多錢？即係你除咗成日搞撚埋呢啲嘢，咁你仲識咩呢？淨係識諗埋啲戇鳩嘢喺度討好陳茂波啊，討好啊李家超啊。喂，我諗到啲屎橋啊，可以得鳩啲市民，又可以幫補庫房。
全部都行唔撚通咯。你哋明唔撚明啫？呢頭又話要人哋死撚咗，又話要殮房，又話要加幾多錢，垃圾袋又話想收錢，結撚個咪全部搞到一劈屎咯。捉阿婆過馬路啊，抄交人牌啊，專做啦埋啲鬼鼠嘢，全撚部咪搞劈屎出嚟咯。邊一樣成功啊？冇一樣成功。好啦，諗住煙仔嗰度加你貴啲啊，你係咪都食噶啦？咁啊好啦，而家個個唔撚買煙啦，加撚到有百幾蚊包啊嘛，個個買私煙，吹撚脹。呢啲咪偷雞唔到蝕渣米咯，以為自己好撚醒下天才啊！哇，諗撚埋啲屎橋，結果本來為仲有少少收入嘅煙稅嗰度，少少都冇鳩埋，全部買晒私煙，吹撚脹。呢啲咪戇鳩仔咯，做乜撚嘢啊？諗住諗到啲屎橋人讚你領功啊？你冚柒啦，成班睇落去都係屌你老母碌柒咁噶啦，邊個睇落去醒醒目目噶？全部蛇頭鼠眼啊，鬼頭鬼相，即係你望呢班撚樣咁嘅高官，冇個真係似人樣啊！全部陰陰濕濕啊，蛇頭鼠眼啊！我見琴日阿超仔出嚟凌晨嗰陣時啊，慰問咩啊？慰問啲災民。我見你打咗個喊路先喎，好眼瞓啊！眼瞓翻屋企瞓啦，冇撚出嚟做戲啊撚樣。今日啦，今日講善後啦。點解你而家先出嚟善後呢？其實琴日人哋習近平發聲都早撚過嚟，習近平7點幾發聲，你個撚樣人哋發完聲你先趌個頭出嚟。其實7點鐘已經有幾個人死亡，同埋成百人失蹤噶咯。點解你要話習主席發完聲你先識走出嚟慰問，或者出嚟講句嘢呢？你其實會唔會喺現場做個戲？哇，睇下好撚緊張咁樣，咁樣會即係我覺得香港人會接受啲咯。燒撚到咁樣，你都唔去現場睇啊？好眼瞓啊，瞓緊覺，嘈醒我嚟。咁撚唔願意唔好出嚟啊嘛，同人講嘢都打喊路，屌你老母！其實你知唔知成件事都係你哋各個部門嘅官員疏忽職守，或者有事而不作為咁樣搞出嚟嘅？呢個部門投訴唔理，嗰個部門包庇唔理，呢度涉及受賄唔理，咁全部係環環相扣嘅。你又唔理，佢又唔理，咁乜柒都冇人理，咪搞到而家咁樣咯，人哋自生自滅咯。嚟到救唔熄火，又冇人理喎，有鳩去燒喎，咁燒到一路升級，一路升級有乜用呢？你唔係女啊嘛，你係條女一路屌你升級，我就讚你好身材嘅。你不斷將個火勢升級，升級你又話控制到，即係叫做咩啊？講出嚟開心啲啊！唉，屌你有冇，即係冇理由搞咁耐搞唔掂啊嘛！宣布話控制到，你凌晨1點話控制到，結果而家27號夜晚8點仲喺度燒緊，點樣控制啊？你條水喉射撚到上邊咩？屌你老母，控制到？你哋成撚日屌你老母衝大頭鬼，你搞撚到害嘅唔係你哋啊，害嗰度係嗰度啲居民啊！屌你老母！你試諗下，如果你哋班柒頭唔係死要面，人哋深圳已經響到明，喂，有消防隊喺度隨時 stand by 啊，出句聲即刻過嚟啊！咁你唔係死要面話唔使，香港政府從未要求外界協助。試問，如果唔係你班撚樣喺度衝大頭鬼啊，唔認低威咁樣，早啲叫人過嚟幫手嘅，咁又會唔會有咁多無辜嘅人犧牲？你啲架撐唔撚掂又唔撚掂噶啦，細路仔玩賓周咁喺下邊撩下撩下，人哋嗰啲無人機可以點對點咁去撲滅嗰啲上層嘅火頭啊嘛。喂，見到嗰度，喂，有啲火頭起喎，你嗰條賓州仔唔到，人哋無人機咪屌你，有乜點對點射落去咯？咁咪唔會你喺下邊射，上邊有上邊燒，咁啊永遠就救唔到上邊嗰啲人出嚟。
咁就犧牲更多人。咁係咪你班柒頭有責任啊？點解阻止人哋過嚟幫手呢？人就 stand by 喺度噶啦，點解唔叫人協助呢？係咪你哋責任呢？好啦，前因後果，我個人認為都係你班撚樣直接或間接造成嘅。咁好啦，你善後幾條撚樣出嚟，好似歡樂滿東華咁。你又講一次個銀行戶口號碼，我又講一次叫人捐款，你講乜鳩啊？你老母，你知唔知成件事係你哋班撚樣造成啊？做乜撚嘢？政府撚窮咩？你班撚樣唔亂咁揈，唔自己袋落袋，咁咪唔窮咯？就係俾你班撚樣左手交右手咁樣使撚晒政府啲錢㗎嘛？香港政府不嬲都好撚有錢㗎啦，你搞撚到歡樂滿東華咁。幾個局長喺度講個戶口號碼出嚟，啲人唔記得。我再講多次個戶口啊！唔知邊條柒頭講撚完啊，麥美娟又講，呼籲人哋捐款咁撚樣，好撚心理，你覺唔覺得肉酸㗎？屌你老母，歡樂滿東華，屌你老母，好心你真係幫手又，喂，事你又做唔到，成件事又係因你哋而起嘅。咁你哋埋尾都好好睇睇啊，全力協助啊，抌夠10億咯，3億唔夠咪，希望外界屌你老母可以捐下款，屌你老母臭啊，聽到都着啊！咩啊？抌成萬億嗰個明日大嶼，你又捨得啊？屌你老母，淨係前期做嗰啲乜嘢顧問啊、資料搜集嗰度都係使成10億啦，係嘛？抌晒落海喎！屌你老母，印膠袋啊、垃圾袋啊，印垃圾袋你又唔見咗幾億啦？結果咧，屌你老母啲錢啊咁撚樣倒落海，你係捨得嘅？你哋而家彈嘢搞撚咗出嚟，神又係你，鬼又係你，咁你哋補撚翻隻鑊，唔好話補鑊啊！咁你哋屌你老母全程攬晒條數，你都唔係過分啦，因為成件事因你而起噶嘛。咁你哋叫人捐款喎，好啦，捐款，你知道香港人即係守望相助係咪？諗住籌款多啲，你哋就出少啲，唔好成日咁樣撲街啦！你老母臭閪，而家係災難啊！你哋搞出嚟嘅災難啊，仲要諗埋啲屎忽數，屌你老母臭閪！即係見撚到你哋班柒頭出嚟發話咧，即係擺明係之前度過噶。嗱，首先阿邊條撚樣出嚟講一次，一出嚟就講個戶口號碼先啦。好啦，跟住講撚完啦，麥美娟又走出嚟，我哋再重申我哋每個部門係做啲咩，即係點啊？我又有做嘢嘅，我又有做嘢。屌你老母，唔係領工啊，而家唔係認叻啊！你哋而家係抿翻你哋嘅屎啊！抿屎知唔知啊？賴撚咗屎咪抿屎咯！屌你老母，整翻乾淨佢咯！補鑊啊，唔係領工。我哋有做嘢，做嗰啲咩？屌你老母，臨尾仲驚死人唔記得咁。我再重複一次個戶口號碼。我屌你老母，乜撚嘢政府嚟噶？屌你老母，好似 cap 水咁，你班撚樣走出嚟。我想問你哋籌撚到嘅款，咁之後係咪真係用晒喺啲災民或者需要幫助嘅人身上咧？到頭來想攞嗰啲款項嘅人，咪又係要過5關斬6將，遞啲咩文件？屌你老母，淨係啲文件已經玩撚到你濕晒。哇！明知嗰啲冇嘅喎，屌你老母，可能要幾多年前工作記錄啊，要證明你失業啊。哇！總之鳩咁多嘢係玩鳩你哋嘅，即係好似一啲真係需要申請幫手嘅人咁，永遠都係哇！屌你老母，玩到你濕晒，玩你幾個月，但係都係攞唔到噶嘛。政府不嬲呢啲所謂嘅支援市民嘅款項都係好撚難攞噶啦，但係俾人佢就捨得噶喎。嗰啲乜撚嘢100%擔保，你俾人幾百億甚至成千億，你就捨得喎？你就捨得，真係有需要你就唔撚捨得。咁搞撚到好多需要幫助嘅人啊，話政府又唔幫又失業，呢啲外勞搞撚到人哋失業，咁一個諗唔開咪輕生。
咁你班撚樣真係咁關心香港市民咩？我覺得一啲都唔係咯。香港無論平民百姓或者一個讀緊書嘅學生，日日都有人去輕生，睇唔開。你哋有關心過啲基層市民咩？捐款咪又係益撚埋你班撚樣肚滿腸肥，肥到乜都着唔落啊！到頭來啲錢，我覺得唔會真係落到災民嘅袋嘅。我覺得都係你班撚樣左手交右手咁樣益撚埋你哋。你哋俾災民係應撚份嘅捐款，我希望真係落到災民嘅袋啊！唔好俾你班撚樣，其實經過你班撚樣，明明係一件好事，都變咗壞事。我見到李嘉誠都捐5000萬啦，你咁撚大個政府攞3億出嚟，算係乜撚嘢啊？李嘉誠好似頭頭尾尾俾咗8000萬啊！人哋我唔記得咩集團信和啊，酒店任住啊，旗下3間酒店，只要係嗰度居住嘅居民，咁就免費入住。人哋酒店啊，唔撚做生意啊，俾啲有需要嘅人任住啊，免費啊，你攞咩出手啊？咩方艙醫院啊？唔係喎，方艙醫院你都冇喎，方艙醫院你攞撚咗去做生意喎，變咗青年旅社喎，收翻人200幾蚊日。你叫咩？人哋住咩？簡約公屋住貨櫃，人哋住開幾百尺居屋㗎，人哋本來間屋四四正正啊，你叫人住乜撚嘢臨時庇護中心啊、避寒中心啊，同啲道友啊、露宿者嗰啲住啊，屌你老母，好心你辭翻個人啊！我當你包撚起成棟酒店，使你幾多錢啊？屌你老母，你班柒頭自肥又捨得，用喺有需要嘅人度，又要哇左諗右諗，點樣可以使少啲，要人捐款咁樣樣？你班撚樣真係睇撚住啊！生仔冇屎忽㗎，唉唔撚講，講起就扯火。總之人在做天在看，成件事由始至終都係你班撚樣一手一腳做成嘅。就算要你使幾多錢補償俾呢班受影響嘅居民，你哋都係應份嘅。希望天有眼啦，做撚個衰嘢嘅人得到應有嘅制裁懲罰，包庇做衰嘢嗰啲撚樣或者更高層嘅人，咁就早撚啲返屋企啦。見撚到你條撚樣就唔開胃。今日講嘅嘢係咁多，希望失聯嘅居民盡快可以揾得返，吉人天相。唔好彩有家人離開咗嘅，撐住啦！全香港都支持你哋㗎，加油！